啊，跟住呢部係都係惠而浦嘅，嗰部係30，外面嗰兩部都係30。呢部惠而浦有啲難查，足足查咗成10幾分鐘。講佢個問題嘅話咧，就係條線接觸唔到，但係喺度過嘅話咧冇電到，燒咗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係出咗問題啦。呢個位置出咗問題，可能咬得多。跳呢隻機型好難拆呢機型，肯定揼乜嘢啦！呢度都已經裂開晒，出咗問題。呢個係咩 model 睇下先？呢個係 model 係 DS202MF 呢個型號。咁頭先試過插電冇反應，咁估計佢應該係呢個位置出咗問題之後嘅話，保險都燒咗。咁我哋而家拆咗條線出去，換咗條線先。應該其他地方冇問題，呢個位置轉頭再抹一抹佢。呢度有少少塵。維修抽濕機，將運電器維修。